好，歡迎嚟到 Hi Gingers 嘅 channel。咁今日呢，我哋進行咗啲乜嘢活動啊？就係與媽媽約會的第一天，咁都興奮啊！咁大家想唔想睇我嘅 vlog 呢？咁就 Let's go！嗱咧，呢個係我嘅日式穿搭風格。呢個係日式啊？係啊，日系咯。點會日系啊？我呢個衫係 GU 買喎，呢個就係 GU 價。Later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而家嚟到旺角啦，因為已經剪完頭髮，太肚餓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準備食一蘭啦。咁而家就跟住我哋去 Let's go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好啊！係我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嚟到一蘭啦，我哋睇下先。一蘭喎，咁咧我哋就而家要等位啦。到時你可以睇下咧，我嗌咗啲乜嘢啦。而家呢度咧就係一蘭嘅環境啦。咁而家咧佢自己獨立一個環境，而且嚟嘅環境啦同埋台都係木質嘅喎。呢個就係我嘅一蘭，其實都唔錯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食完啦，超好味啊！ Later， 大家好啊，又嚟到食甜品環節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去咗滿記甜品呢度食，喺呢間鋪頭度食甜品啦。咁我哋嗌咗一個咧，就係芒果白雪仙草，即係有芒果啦，跟住有涼粉啦，同埋有雲呢拿冰，唔知好唔好食，希望好食啦。咁我哋等一陣就影啲相俾大家睇。我哋而家要介紹俾大家睇下我嘅甜品喎，非常之好食。首先就有呢個涼粉、芒果同埋有雲呢拿冰，咁我哋開始食啦。大家係咪睇晒我成個 vlog 呢？係咪覺得好好睇啊？大家想唔想食一蘭啊？或者想唔想食糖水啊？大家有冇中意食嘅嘢，或者中意食嘅糖水都可以同我講㗎喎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拜拜。